日好開心喺石頭文化傳播大氣工廠咧，我請到一個重量級嘅嘉賓周國昌師傅。咁咧大人物咧就要一陣間先出，咁我而家先咧將嗰條 link 咧就分享俾大家嘅 Facebook， 希望大家多啲喺上面可以發問啦、傾偈啦、講下你哋嘅意見啦。咁今日咧周師傅咧會帶好多嘅曲同我哋傾下偈嘅喎，亦都教下我哋好多咧。喺粵曲上邊喺學習啦、欣賞方面咧，其實好多嘢要注意嘅喎。咁我哋呢啲門外漢，呢啲咁嘅業餘係曲友仔咧，咁啊真係會學到好多嘢嘅。咁啊好多謝周師傅先。咁我而家首先咧將條 link 咧就分享俾大家，大家稍待喎。好，唔該晒我哋嘅同事 Matthew 好好㗎，每一次咧。技術支援咧幫到我哋好多嘅喎，咁啊大家非常之多謝佢。好，咁我要先將條片咧先俾咗啊周師傅先。周師傅，我俾咗條片你啦，咁你可以 share。我咧就將條片咧 share 去我嘅 Facebook。有好多朋友捧場喎，成日都問我幾時開啊，幾時開啊，咁啊好中意睇我哋嘅節目，咁啊好多謝大家。咁咧，大家就可以睇到周國昌師傅嘅直播現場直播訪問啦。多謝大家。好，咁我就 share 埋去我哋嘅大氣工廠同埋石頭文化傳播。咁我發覺咧，其實最近咧都好多朋友咧喺直播節目嗰度咧做咗好多嘅功夫啦，亦都好多新嘅朋友加入喎。咁我覺得好開心，因為咧越多朋友一齊加入，就代表呢一樣嘢咧，其實都係受歡迎，同埋大家都覺得咧，其實係好需要呢一啲咁多嘅平台咧，將我哋覺得好珍貴嘅訪問啦，好多嘅資料啦，能夠留落去啦，同埋多謝大家咧係可以多啲捧場，對於粵藝可以俾多啲嘅意見啦，亦都可以咧同我哋嘅嘉賓咧有互動喎。咁呢個咧就係一個非常之難得嘅機會嚟嘅。好，咁我 share 埋去大氣工廠啦，咁即係石頭文化傳播啦，大氣工廠啦，周師傅嘅 Facebook 同埋我咪咪嘅 Facebook 咧，大家都可以見到我哋嘅直播嘅片段嘅喎，咁大家就可以上嚟問問題啦、傾偈啦，都可以嘅，十分歡迎。好，咁我哋而家咧隆重邀請我哋嘅嘉賓周國昌師傅嚟同我哋見面，歡迎周師傅。大家好，周師傅。大家好。大家好。好開心啊！周師傅咧係我認識嘅師傅裏邊咧非常之和藹可親，同埋其實佢好有幽默感嘅喎。咁平時拉琴又好正經，但係其實咧放低個琴咧就好中意講笑嘅，非常之和藹可親嘅師傅，而且咧肚裏邊墨水好多喎。今日咧就一定要向佢請教啦。周師傅你好。我張國長。食咗飯未啊？食咗。係啊，咁啊，今日石頭文化傳播大氣工廠咧請到周師傅咧，好開心。緣起係乜嘢咧？咁啊，佢同我哋石頭文化傳播咧，都有好多千絲萬縷嘅姻緣喎。最重要，首先第一個咧就係你嘅乖乖契女啦。哦，子琪。係啦，梁子琪喎。咦，其實嗰時係點樣結緣嘅咧？結緣啊，就係喺好多年前啦。我諗佢好細個咧，我見到佢嗰時我諗5、6歲到咧，佢睇大戲咧，佢坐喺呢個燈光或者咩第一行咁樣翹起隻腳，暈住兩個耳病，
好細個咁啫喎。啊係啊，有時咧啲演員咧，即係多少甩漏啦，有少少甩漏咧佢就好似好識睇戲咁。我已經好留意呢個僆妹仔咁犀利，咁得意啊！咁犀佢利喎。知道人哋有甩有料到喎。有料到啦咁啊。咁咧，不過後尾佢咧唔知點解佢打聽到我嘅，佢喺一次聖誕節咧，佢就叫佢阿媽拎一份聖誕禮物上嚟，但係唔係送俾我，哦。係送俾我太太 Irene 姐姐㗎。哦，要送俾 Irene 姐姐咁啊氹得我嘅。太太好開心。咁後尾咧，後來咧就係、我哋就同埋呢個戲曲品味咧就合作搞一個咧叫送炭到太北嘅籌款活動。嗰時係啊，有呢類嘅活動。嗰陣時佢都差唔多7歲嘅，嗰陣已經去到，但係仲係好細粒嘅。你以為佢4、5歲？佢而家都係比較纖巧㗎嘛。咁咧咁嗰次咧佢唱完之後咧唱得好好，咁我佢讚得哇非常之好呢個，咁就同佢媽媽熟落咗咧，咁啊佢話不如咁喎，佢話周師傅，你咁錫佢咁中意佢，我契佢不如你條契女好冇啊？我好非常好我話，咁就係咁樣。契咗俾先係 Irene 姐姐，佢中意 Irene 姐姐做契媽，咁當然順理成章，你就梗係做咗啲契爸爸啦。咁啊係啦，就係咁，咁就上咗契啦。咁啊至於佢嘅藝術咧，其實佢細個嘅天分係好高，有啲少嘅情節咧，一點佢就明㗎啦，小嘅技巧咧一點佢即刻明。但係你係講緊咧幾歲大喎，10歲都未夠喎，你可以講佢即刻明，呢個係好叻。呢個咁有天分咁咪。條件又好，聲線又好，係啦，拍子、音準各方面。天生嘅呢個又聰明，仲有喎，佢應該都即記性非常好。係啊，記劇本啊，記音樂啊，都係好有呢個天分。佢其實本身嘅人係聰明。係一個聰明人。嗱，佢就你唔講粵曲粵劇咧，你講翻佢讀書，佢阿媽話咧，佢上咗中學之後咧，佢啲功課都唔識教佢㗎啦。咁唔識教佢咧，佢又唔使補習㗎。咁佢一路讀咧，年考第1嘅。咁咧咁啊一路上咧，佢上佢直升嘅，由小學一路直升都係喺女拔萃，一路升上去。咁啊升咗上去咧，咁就佢後尾讀法律咧，佢讀呢個香港大學。咁佢讀法律咧，咁兩個嘅雙學位畢業嘅，同埋好似話 first on 仲犀利嘅。咁啊，但係冇人教佢自己補習都冇啊，佢自己可以讀到咁樣，呢個係咪一聰明嘅？絕對係。係咪？仲可以能夠中意中國藝術，你諗下，其實應該好翻書妹啦，係咪先？喺女拔讀書，居然咧佢又會中意粵曲粵劇喎。嗱，呢樣嘢咧，不能不講我哋中國啲傳說胎教啦。點解話胎教咧？因為佢阿媽係非常中意粵曲粵劇嘅。佢去睇粵劇啊，睇戲啊，無論你做得好好，做得唔好，做得差嘅，佢都由頭捧場捧到尾，唔會走嘅。仲有個肚囊咁大，唔該借咩？唔該借咩？我逼埋嗰啲觀眾席去睇到尾。所以呢啲可能係胎教。真係有㗎。所以點解人哋話要生有 BB 嘅時候咧，要聽下莫扎特，即係如果西方就聽莫扎特啦。喂，咁中國應該聽下粵曲啦。所以我哋有咁多小朋友，而家啲年青人咧係咁中意粵劇粵曲嘅咧，湧現咗一大批咧，我就覺得都係胎教都好重要。可能係㗎。呢個係傳說啊。咁可能真係㗎，佢嘅肚皮聽得多，佢咪吸收咗你。係啊，吸收咗，成個節奏都吸收晒。所以由細到大佢都好中意。咁佢有一樣嘢咧，佢就係佢自己本來係可以做執業律師啦，佢都唔做住。佢而家尋咗自己嘅夢先。明唔明啊？尋完自己嘅夢，尋咗自己嘅夢，做完晒呢樣嘢，我哋又唔做之後先真係做律師都唔似。係啊，嗰次我同你傾偈，佢都話俾幾年時間自己睇下究竟可以點樣，咁盡力去努力。佢咁聰明，講真，就算佢將來揀任何嘅職業，我相信佢都一定好出色。係啊，呢一個一定係。咦，咁所以我知道7月5號咧，就更加有一個好開心嘅緣分啦。微衣創作嘅香妃
請到周國昌師傅為我哋做呢個音樂領導頭教喎，哇，好開心啊！係啊，咁啊微姨寫好呢個劇本之後，佢其實喺好多年前咧就做過一次，佢唔滿意嘅，咁啊翻嚟再全部再修改，有啲嘢全部改過晒佢，咁啊錄，咁啊改到而家咧個劇本咧重新編排過出嚟，咁佢話問我揾邊個做，咁我第一個梗係子琪啦，咁樣個契女啦，係咪個子琪咧？咁佢話好，因為佢睇過子琪做戲，佢話好，咁順理成章我咪繼續同佢上去石頭公司，咁啊同阿老細傾，一拍即合，同埋子琪嘅外形，你唔覺得咩都好？其實真係好似嘅。如果你想像香港公主載歌載舞啊，一個美麗嘅公主咁嫁到嚟，居然咧就嚟到即係我哋嘅清皇室裏邊喎嚇，咁發生咩事咧？話都幾複雜同埋幾高潮迭起，好多嘢發生。係啊，好戲劇性嘅。好戲劇性嘅喎。咁其實你接到呢一個工作咧，喺編好多嘢上面編排啊，好多唱腔方面，哇都要花好多腦筋喎。嗱，其實唱腔咧，反而我唔花腦筋。你譬如你嘅編排佢中間啲音樂啊，要跳舞啊，揀邊啲小曲揀咩俾阿微寫。咁呢啲咧我就反而覺得要上腦筋。唱腔咧，我自己本身偏向咧傳統，係傳統嘅唱腔，唔好整啲即係好古靈精怪啊特別嘅。太新嗰啲咧，好難上口啊。唔係你或者特別嘅腔內史喺一段裏邊一句至兩句點綴下咧非常好。係。真係你話全部寫就成全部新腔一大段嘢咧，唔係唔好，我唔識。係，好難。我而家咧返學咧都有佢啲集體班咧，咁就上堂嘅。咁因為你都知市場需求啦，因為好多朋友咧覺得舊歌就識唱啦。嗱，識唱就我真心講啦，就唔係唱得好，係識唱。咁咧人咧都係有少少貪新忘舊嘅。咁不如貪下新鮮，學下新歌啦。一學新歌咧，啲新歌咧就首首都唔同，咁啊首首都唔容易嘅。其實我覺得，但係好唔好聽咧，當然見仁見智啦。我亦都相信好嘅會流傳到落去，唔好嘅亦都會慢慢淘汰，大家就會少唱。點解有啲歌能夠歷久常新咁好聽咧？就係本身佢有好多好好嘅元素喺裏邊。咁啊，周師傅咧可以同我哋講下，其實一首好曲有啲咩元素喺裏邊最重要咧？嗱，首先咧好嘅曲，因為我幫過方文正先生一齊合作搞過嘢，佢亦都教過我一樣嘢，題材。首先一定揾一個好嘅題材，題材唔好，你寫到會飛都冇用。第二咧，選呢個曲牌，要貼題嘅。凄涼嘅，你要選啲凄涼嘅曲牌；歡喜嘅，要寫啲歡喜嘅曲牌。咁第三咧就係嗰個詞啦，個詞寫得好啦，詞作得好，一定係唱得好。最後嘅先到音樂嘅設計，係嘛？咁你睇下以前啲舊歌冇音樂設計，寫一封信俾你哋自己唱嘅啫。咩叫一封信咧？一啲譜都冇嘅，淨係寫得字嘅啫，係啊。你自己搞掂佢啦。咁咧阿方生講過，寫曲我係負責寫字，點唱係你哋自己去發揮。再度。係啦，度係咯，咁就係咁。但係方生非常信任你，我知道好多非常之靚嘅方生嘅文字咧，都係加上好靚嘅音樂編排，都係出自周國昌師傅嘅手嘅。喺我手裏邊淨係幾首好簡單嘅《如夢令》。哇！師傅我真係要講講呢首歌咧，絕對係對蛋嘅超級要求。你嗰時有冇同阿張琴師姐去傾過佢要啲乜㗎？我有，我哋嗱每一次寫完曲，寫完之後，即係未到最後定案之前，一定係揾埋晒。譬如佢係同阿羅秋紅唱嘅，咁咪要坐埋喺度圍讀一次，去到邊度去邊度？呢度好，我想我啲乜，大家研究出嚟。唔係到而家咁，我寫咗出嚟俾你哋唱。俾錢就唱咯，係咪？係啦，而家真係俾錢買支曲，我就覺得意思就冇咁大啦。哇！我真係覺得咧，你真係同佢度身訂做。
你知唔知你開始由賭版開始，你呢一段呢段《如夢令》好好聽，好悲慘啊！同埋嗰個文字咧，哇！即係方山下冇伶人了，煙鎖難留，多少事欲説還休，更添一段愁。跟住就哇！即係我覺得咧，唱呢段歌咧，仲有喎個蛋冇得唞氣。唔係咁又即係講啫，即係都真係要個氣度要好識點樣偷氣。哇！成頁幾兩頁紙咧，唱到跟住完咗嗰個係啦慢版，跟住就到散版就哇就新鮮搶啦嚇，福慧未收哇！我覺得呢一段係對蛋係一個好大嘅要求，能夠成段唱得好順暢，感情交代，高潮迭起，點樣有個引子出嚟？我覺得係一啲都唔容易，所以呢首歌咧係算係難嘅歌嚟。肯定喺歌裏邊，唔係嗰啲比較容易有深度咯。係啦，師傅講得好喎，因為好有深度。方生講過㗎嘛。係。咁我要問佢嗰陣，我寫個旋律，要配合啲乜嘢嘅情景？配合啲咩嘅感情咧？咁佢話咧就係呢個李清照咧，其實咧一路都冇死到。呢個好大年紀死嘅，點解咧？因為趙明誠死咗之後，佢有好多金石啊、字畫啊啲嘢咧，咁就收埋嘅。咁啊啲貪官咧，就係想謀呢啲嘢。係啊。咁啊謀點謀咧？逼李清照嫁俾佢。嫁俾佢咪再攞晒啲咯。係啊。李清照唔肯。咁唔肯咧，個監官就點咧？你唔肯啊嘛？你唔肯我就誣衊呢個趙明誠。咁咪當時有連坐法。咁你嘅成家要參加滅族咁滯㗎啦，即係全家要受罪。咁呢個李清照為咗保存呢個趙明誠家人咧，好含，即係含辛，好慘，佢嫁咗俾佢。嫁咗俾個貪官之後咧，都唔緊要。個貪官攞晒佢啲嘢之後，就趕咗去社嗰度，休咗佢趕咗去社嗰度。咁咧，李清照就真係一個好慘嘅，係到佢晚年嘅時候咧。佢甚至乎喺街頭咧，同人哋講：你知李清照嘅詞寫得幾靚？佢話咁啊，我寫一首詞俾你，你換一碗酒，你覺得唔得？佢黑碗酒翻嚟飲，我寫首詞俾你。嗰陣時冇賭場咁樣嘅，係咪上咗酒人？咁佢呢度咧就係講佢上一臨嚟嘅時候，佢咁慘嘅時候咧，嗰個情景，咁我哋寫呢個旋律要配合佢度。哇！咁嗰時你讀嘅時候咧，你多數嚟創作呢啲咧？係咪夜晚更深人靜嘅時候創作㗎？唔係，反而唔係㗎。其實方生講得好啱，啲人話寫嘢有靈感啊，創作有靈感，揾筆要積極，要積極，逼到埋你哋要做㗎啦。哦，交功課 deadline。係啦，哇！幾時 deadline？你交俾我啦，咁你就會做。你最緊要肯坐喺度做，寫曲嘅，你肯坐喺度寫㗎，最緊要。冇靈感㗎喎！師傅，你記唔記得咧？顧嘉輝先生同黃霑先生咧，佢哋嗰時講話佢哋創作咧，首歌交咗，即係有首歌要創作啦。咁啊，顧嘉輝先生咧，唔係應該係講阿黃霑先生好似話顧嘉輝先生唔係邊個要好短時間？總之一個咧就要咗好長時間，嗰個另外一個咧就逼佢得幾日時間就搞掂。咁我逼咗出嚟，咪逼晒出嚟咯，全部都逼晒出嚟啦。好似係顧嘉輝要咗好長時間，跟住黃霑就得翻最後嗰幾日，咁就幾日就死出嚟咧，就死咗出嚟。嗱，講一個例俾你聽。好在嗰次咧唱嗰兩個人咧係新景郎同埋潘佩璇。就係一歌叫《雨中緣》。點樣咧？佢哋喺錄音室度錄咗第一段，錄緊第一段嘅時候，方生又寫第二段，一路飛紙仔入去錄音室度，係啊，哇！飛紙仔飛紙仔過嚟啫，飛紙佢兩個手嘅現場，佢仲要飛紙。係㗎，你話係咪其實係逼出嚟嘅寫嘢，唔係靈感？咁佢一寫咗文字你就即刻譜，跟住就唱。哇！真係好。唔係，其實唔係嘅，佢嗰啲咧有啲咧，我又揾咗咩稿俾咗。已經大嘅，即刻就好似填詞咁填咗落去。舉個俾人，咁係攞陣錄。哇！咁潘佩璇同阿新劍郎都好犀利。好在佢兩個咯。係咯，直接一度就唱。一度就唱。
哇！如果唔係嗰個錄音室時間都唔知捱幾耐嘅真係。仲有一次我唔記得邊個嚟喺好似係沙田大會堂下邊演出，佢喺上面呢個化妝間裏邊寫緊嘅仲，寫完拎落去唱。咁誇張？係啊。哇！改啫，佢唔係全件。即係有啲嘢有啲呢段唔好，執下你唔啱嘅或者唱下佢演完就錯咗嘅，改啦，停得錯咗一路改一路改，喺化妝間度改嚟改俾佢哋唱。哇！真係如果唔係周師傅講呢啲嘅幕後趣事咧，大家就好似做戲咁喎，好似唔係真實嘅狀況啊！但係咧，我啲才子咧就係咁犀利嘅啦，啲才子咧就可以咁逼出嚟。你上嚟一唱咩事？喂，呢度要改咁啊，兩個人喺嗰度改個拎落去俾佢。就唱。係啦，呢個人唱嘅。哇！真係非常所以其實你話要靈感，你咁急，都唔知幾時有呢個啦，咪逼出嚟嘅寫嘢。但逼就會嚟啦。係。唔係咁都要有料到先得嘅，師傅。肚裏邊冇墨水咧，逼唔到嘢出嚟嘅。肚裏邊有墨水先逼到嘢出嚟嘅。其實師傅點解你幾時開始中意粵曲、粵劇同埋音樂啊？我知你都係翻書仔嚟嘅喎。因為以前我中3、中4咧，就打 band，彈吉他嘅。彈吉他嘅。係。中1、中2咧，因為我姐夫咧，佢就教吉他。哦。咁我就助教啦。咁幫佢上，佢教我彈吉他啦。木吉他開始。木吉他開始。咁啊，其實自細中意音樂㗎。咁啊，粵曲粵劇咧，我都有聽。咁我婆啊、嫲啊、媽咧唔係有聽嘅。全部都聽嘅。鬼我老豆唔係嘅。我老豆聽國語時代曲嘅，姚蘇蓉啊嗰啲嘅。聽嗰啲嘅。咁我婆咧，因為帶我哋睇戲咧，咁以前我哋細個咧喺官涌嗰邊住，每年咧梗會出去呢個佐治公園睇大戲，所以最後一屆我都睇過任伯《仙鳳鳴》。哇！太開心咯〜係啊，睇過《仙鳳鳴》。咁啊中意粵曲粵劇咧，就係其實嘉欣咧，幾時開始會接觸去學咧？嘉欣咧，當時我做嗰間公司呢個 annual ball 咧，就有天才表演。個個話唱歌啲人跳舞啲點魔術咩？我諗下，不如我唱粵曲啦。唱粵曲唱之餘咧都唔止喎。不如做折子戲咯喎。我當時諗你學咗2個禮拜咧，就粉墨登場踩台板再唱，就做咩咧？做不歸為妻。咁當時好多得咧，一個老師傅啊莊子咧。同埋佢個公子莊維權咧，咁佢就幫我排，幫我學，教我唱，就係做為妻呢段，就係做為妻一段啫。咁啊教我唱，唱曉咗之後就去登台啦。做埋折子戲。係啦，做完之後咧就覺得好有興趣，一路喺度學，一路學到而家咯，學到而家仲學緊嘅。但係而家你冇唱，你好少唱歌啊，師傅，你把聲好靚㗎喎，我知道。唱歌要使錢。咁師傅我最中意講笑㗎啦，係啊，咁啊都係要嘅，咁但係喺屋企自己研究都可以有進步嘅。嗱，正如好似大家都係免費咁收睇我哋呢個頻道，就可以學到好多嘢啦，係咪先？係，又學唔到嘢，自己最緊要自己嘅心態，唔係人哋教咗你幾多嘢，你個心態用心去學幾多嘢，好緊要。嗱，你諗下，其實而家喺網上邊乜嘢資料都有啦，但係有啲人咧就真係能夠學到嘢嘅。但係有啲人咧都係水過鴨背嘅。你教過咁多學生啦，真係你一定聰明嘅，或者係有天分嘅，或者冇天分嘅勤力嘅，哇！真係各種各樣嘅學生你都見過喎。喺教學生嘅過程裏邊，你有冇啲咩心得？其實心得咧，其實咧最主要就係你要點咧？針對性去教。呢個學生天生嘅認音準係好好嘅，你仲教乜鬼音準嗰方面嘅嘢？原來佢節奏唔得穩定，你教佢點樣節奏？即係你要針對性咯，係咪啊？譬如呢個佢認音好，但佢聲好，唔識用聲，唔使用靚聲啊嘛，係咪啊？白炳榮咁靚聲，靚唔靚啊？沙到咁，點解唱歌咁好聽？係咯。咁你就要針對啦，佢個聲唔靚，沙聲。點樣唱法？我話呢個聲係好靚都好緊要，你要針對佢講啲咩俾佢唱，即係你要咁樣先得㗎嘛。呢個好緊要嘅，你要針對性去教咧就最緊要。我反而覺得咧，我識有啲朋友咧，佢本身聲靚嘅，但係反而進步得慢，因為佢本身個條件好咧，人就會懶啦。
同埋咧佢唔係好聽得入耳嘅。如果佢本身條件好，佢開聲已經唔錯咧，佢就比較難去到嗰種好撩耳仔嗰種嘅。反而係正如師傅頭先講，本身條件唔係咁夠嘅，佢仲會成日去諗我點樣唱得靚，點樣去將我嘅缺點冚埋，將我哋嘅優點將佢表露出嚟。輝哥袁兆輝講過，唱功點出嚟？就係你唱下嘢走下坡，就會有唱功出現啦。點解？哇！我把聲當時聲嘅氣完全都唔夠啦，揮灑自如嘅時候咧，我使乜理咩唱功？我唱乜？我想要咩聲？要咩聲？要咩幾高又幾高啲啲嘅，發揮到淋漓盡致。好啦，慢慢嗰把聲唔係幾得嘅，走下坡就你要諗計喎。喂，到呢個音我去唔到喎，咁點咧？不如咁樣得唔得咧？點樣避重就輕？我哋或者氣氛差咗，去到邊度我偷氣偷得好，俾人知咧。你自己諗咯，諗下呢啲咪就係唱功咯，係咪？呢就係唱功㗎啦。好有道理。所以有時人咧有一啲磨難或者困難，你要跨過去咧，其實你先會進步。一定係。如果唔係咧，太平坦咧，你反而係會就喺一個平台裏邊，仲反而會退步。哇！呢個真係金石良言。咁遇到困難嘅時候，點樣去慢慢去跨過咧？師傅你覺得？如果唱嗰方面困難咧，就點咧？多練習。一定要練習，多練習。其實我哋唱粵曲咧，唱嘢咧，我哋有一個叫平地效應。唱嘢，而家啲人又唔會嘅，一隻歌話我唱咗2次，佢仲唔唱啊？我哋學嘢嗰陣時唔係嘅，我最初學嘢，一隻湖北軍迷妻唱咗2年，都冇轉過第一歌。咁點得叫平地效應咧？你不斷唱，即係你個平地就不斷行，行下突然間你又見到有個台階俾你上去第二個平地，你就要喺個平地再行，再行你要再上，一定係咁嘅。你就一首歌，你不斷去唱佢，每一次不斷唱佢，你唱完之後諗。有啲咩仲要需要改善咧？諗下你就會跳咗上第二個台階，你就唔係淨係唱歌，做人都係，係咪啊？所以你乜嘢技巧、乜嘢技術都好，係練翻嚟嘅，唔係習翻嚟嘅。點解咧？習我教咗俾你聽個方法，你係咪有練？所以咧，中國啲詞語係冇錯嘅，練習。練你習翻嚟嘅嘢，冇理由習練嘅，係咪？一定要練你習翻嚟嘅嘢，你就有技術。師傅其實咧，看似老生常談，師傅講呢幾句説話係真係好有用途。你一講咧，我完全可以諗翻喺我學嘢嘅過程裏邊，點樣先能夠進步，點樣會退步，點樣行錯方向，就係呢個説話咧，其實完全可以概括到。如果大家係留心聽師傅頭先講嘅咧，真係喺裏邊係可以令到我哋會慢慢會進步。唔好心急，係啊，有耐性。有耐性去練最緊要。係啦，練習。西奇松子都講過，重複練習咧，你就會有技巧有進步。就會熟能生巧。係啦，譬如我呢個步驟做唔到，練10次，10次唔得練100次，100次練1000次，你就變成技術㗎啦。你就過到一定要咁樣重複練習，呢個好緊要嘅。而家啲人唔係嘅，我唱隻歌，哇！師傅，隻歌我唱過3次㗎啦喎，仲唱啊？唔好啦，佢話。好悶啊，咁樣㗎。我嗱呢一樣咧，我好少少，我唔怕悶嘅，因為你知點解？因為咧，事實咧嗰陣時我中意京戲，我哋京戲其實學嗰啲歌咧，就係正如師傅講，重複練習。我哋一段二往慢板，哇！可以不斷都係唱嗰段水電風來，唱咗成年、2年、3年。我哋其實咧平時練習咧係講10零20首㗎咋。咁你練嚟就練去，練嚟就練去，唔會覺得厭嘅喎。每次攞戲都係攞嗰啲喎，真㗎。喺京戲嘅世界裏邊咧，新曲少，
我哋都係重複去冇練。曲嘅先至嘅，你邊有個小曲唱？冇㗎，我哋全部都係佢裏邊經理。係啦，完全全本嘅，係啦，以往啊，係以往啊，反而往就係咁多㗎啦。係咯，係呢個得佢每四日平冇㗎啦。你都寫嘅小曲女冇。我哋冇嘅，所以其實我哋喺度重複喺度就係磨練我哋嘅技巧。咁所以咧，有咗呢種心態咧，其實對我學粵曲咧有好大幫助。我就唔係好求新嘅，我就成日都覺得，我最記得阿劉建明師傅成日都話：你搞掂一兩隻就得㗎啦，玉蘭。係啊，唔使心急防身都要㗎。你。你嗰兩隻你掂嘅，你樣樣都掂㗎啦嚇。你嗰個係啊，真係㗎。咁就要有種耐性，要慢慢嚟。係啊，咁啊就喺師傅嗰度可以學到好多嘢。師傅啊，我知道咧，你仲除咗寫嗱，好似《如夢令》啦，仲有好多其實唔同風格嘅歌，你都係編過好多。係啊。呢首係飛鸞夜審笛青，哇！係啦。呢首歌好難唱㗎喎。比較難啦。係啊，呢首歌係比較難唱㗎喎。呢首歌咧，我編完之後咧，梗係疫情之後，因為你翻出嚟就話周師傅你寫嗰度乜乜叫做嚇，我寫緊喎，我都唔記得咗完全，係咪拎翻隻咧？係喎，我先寫到，因為呢首歌就係因為嗰時疫情咧，好多人都唱唔到歌啦。係啊。咁呢一首歌咧，阿方生同我講，我拎翻去蘇春梅唱嘅喎。係啊，俾阿蘇春梅同埋歐海明唱嘅應該係。佢話嗱，你搞好啲啊，因為咧呢個譜咧要拎入去廣東咩粵劇校喎，粵劇校啊話粵劇唔知三團咁樣去嗰度搞音樂啊，你寫好啲咁啊，咪得啦，話盡我所能啦，我話寫完之後咧，小胡歌咧，即係歐海明好唔易，佢好唔易，係太好啦。咩？即係佢哋以前唱嗰啲咧。即係個風格咧，就係偏係大陸嗰啲風格。係啊係。好多音樂過門嚟做氣氛。係。佢話難得呢首用翻咁多鑼鼓嚟做氣氛。好傳統。係啦，用鑼鼓去帶個氣氛。哦，非常好啊！真係有機會咧，即係要學下呢首歌。呢首歌係我記得方生同我講過，呢首歌係比較難唱嘅。係啦，即係唔係咁容易去。其實好多時候，我覺得周師傅同阿方生合作咧，可能兩個都係要求高，都冇乜邊首易唱嘅。嗱，頭先嗰首《如夢令》係夠難啦，呢首《飛鸞夜審笛青》係難。我知道有一首又好難，《念奴嬌》都唔容易唱啊，師傅。念奴嬌係咧，呢隻其實我都好滿意嘅作品。因為而家比較少人唱。呢個作品咧，點解咧？佢個題材好啊。咁啊題材講咩嘢咧？唔係佢嗰件個念奴嬌。係啊。佢周瑜同小喬。係啦。周瑜同小喬啦，咁周瑜就唔識小喬嘅本來，佢係跟埋呢個咩咧？孫策過府，咁孫策嘅外父就係喬國老啊嘛，咁佢孫策娶咗大喬啊嘛，咁啊過府賀壽，咁你知啊，你以前過府唔係話隔離街噶嘛，咁啊去好遠地方，去到嗰度咁要住一晚，第二晚即係壽宴，咁去到嗰度咧，咁啊安頓咗之後咧，佢周瑜就出去。行出去花園去遊下咧，佢聽到突然間係彈琴。你知道周瑜除咗打仗咧，武功咧，佢音樂係最叻噶嘛。故曲周郎係最叻，佢彈琴好叻嘅，個水平好高。咁啊聽到就彈琴，咁彈咗出嚟咧，佢覺得唔係咁靚，佢用口嚟和唱。和唱咧，彈琴嗰人聽到之後咧，咦？啲人和唱啊，出去睇啦，揾下嚟，咁啊講傾幾清楚，原來就係周大都督，佢係希望你可以指點下我幾度啦，知道佢係咁叻嘅，佢話好，咁啊周瑜就指導佢啦，教佢個彈琴，佢為咗答謝佢教佢彈琴咧，佢做一個茶檔，即係而家我哋翻大陸好興嘅，沖啲茶俾佢飲坐喺茶檔，茶藝咁啦，係啦，茶藝咁啊傾。又傾偈，佢話講咗兩講之後，你知㗎啦，咁啊啱傾啦，啱 key 啦，佢話咁啦，我都好中意你，咁啊跟住呢個周瑜就決定，聽日就去同喬國佬提親，係啦，咁呢樣嘢咁啊係啊，你真係提親啊佢就，咁佢呢個小喬咧就交一個信物俾佢，叫佢揾
揾呢個全部提親。咁呢個依家講你依家比較開心嘅歌嚟。係啊係啊。咁我哋可以係啲人新年咁啊，唱啲唔好話唱啲唔好意頭嘅歌，係啊係啊。咩歌就好好聽。係啊係啊係。咁其中裏邊有幾個小曲都係我寫嘅，新寫嘅。咁但係好順口嘅喎，好好聽。嗱，順口咧。係。我同阿方生寫嘢。係。寫完之後兩個坐喺度要講嘅，一定要搞到佢順為止，我哋最緊要順。係，翹口就真係好難搞㗎咯。你好似嗱，你曲牌與曲牌之間嘅接駁，點樣去駁到佢順？呢個真係好難啊！但係我覺得咧，粵曲最優美嘅其中一個地方就係個接駁。所以睇你聽翻余夢玲。佢唱完《如夢》呢個小曲之後，點樣轉落去嗰個時光慢板咧？嗱呢個就係我哋。嗰個真係難啊！我哋度咗佢。係啊，嗰個真係難。點可以咁樣轉過嚟？嗰個真係難㗎，我覺得。你余夢玲嗰度轉時光慢板呢度無奈。係咯。好過差過即刻自己篤起嗰度，哇靚到不得了啊！貧師姐又唱得好好，所以。嗰個西王的我咧都仲係余夢玲嘅詞嚟。係。若風前。衰柳，旦夕花前常並走。咁咪即刻轉咗佢時光慢板，即刻咁樣轉過嚟啦。啲詞又靚，曲又靚。詞就幫我寫啦，詞就方生嘅功勞。但係真係你嘅功勞就幫佢接駁得好咯，即係我覺得呢個你兩個都已經有啲心有靈犀一點通㗎啦，即係隔咗咁耐，你又認識方生咁多年，互相嚟到欣賞對方。我知道你同方生都有啲趣事㗎喎，係咪曾經？兩個食過一餐好特別嘅晚餐咧，特別咯！記得佢嗰年咧係咩咧？喺新光，新光咧咁嘅客串去做一隻飢餓領導，咁啊佢同我一齊去做啦，咁啊做完之後咧，咁就唔好同佢大會宵夜咧咁夜，咁啊兩個人都去食飯，咁啊走咗邊咧？去咗銅鑼灣呢個友和，食日本嘢，係啦，因為對住兩個人坐喺度之後咧，見到入咗啲氣氛怪怪地，你已經有啲咁多人咁怪怪地，咁啊兩個人坐喺卡位度，咁嗰個侍應啊拎個餐擺埋嚟，食呢個二人套餐好啊，我兩個人好啊，食呢個二人套餐。二人套餐。我哋冇睇清楚，原來嗰個係情侶二人套餐。點解會有情侶二人套餐？原來嗰日係2月14號，原來係情人節嚟嘅。哇！你咁個套餐嚟之前咧，整一個朱古力，整一支玫瑰花，我哋咦咩事啊？睇呢種幕我哋，哇！當堂我科生話：哇死啦！真係好魚啊！新叫個侍應，因為佢熟嘅，嗰度熟啦。嗱聲俾個房我哋，唔好坐喺出邊，以為佢兩個係情人。佢兩個情人㗎啦。你咪好似即刻打電話問你太太要唔要支花？係啦，我話呢個玫瑰花問啊，點咩事啊？我哋唔記得今日情人節，佢就好似食咗2人情侶套餐喎。實在太好笑啦！即係我諗咧呢樣嘢咧，方生都會揞住嘴笑。方生同你真係好好朋友，即係我覺得方生亦師亦友啦嚇，對你亦都係。其實我咁講嚇，佢唔係當友，當係仔咁，真係好食，真係。誒仲有咧，譬如你請客啊食飯咧，如果我唔得閒，佢唔請嘅，點解咧？佢唔係諗住請埋我食，原來要我煮啊！係啊，我知道啊，方生同我講過啊，周師傅煮嘢食好叻嘅。係啦，佢要我煮，佢話你冇你煮，我唔請客嘅話，費事失禮人哋嗰啲嘢嘅話。哇！我知道周師傅係好有要求嘅大廚嚟嘅。點解你咁叻嘅咧？呢一樣為食啊嘛！一個人為食咧，自然會中意煮嘢食。所以廚師都係好中意食嘢。係。你唔為食，點會研究好唔好食嘅？即係你會好記得好嘅味道係點樣？即係你唱歌，你唔係中意唱嘅，點會寫得好嘅歌？就係咁解咯。要求啊嘛。係咪？即係你又學得好嗰啲人，而家唱得好嘅唱家咁樣。佢本身咧，佢對唱歌個興趣係好濃嘅，一定要。呢個肯定。因為學嚟玩下、應酬下，大家咁出嚟嗰啲唔會學好。係啊，唔會唱得好嘅。係啊，你一定係你對嗰樣嘅個興趣係迷晒落去落曬啦，真係。係啊，好似上個星期廖國森哥都係咁話，佢話佢到而家只有更中意做戲，更中意唱粵曲，係越嚟越深，即係有啲不能自拔啊！佢話太中意啦，佢淨行企，幾時都係諗呢樣嘢，放假都係諗呢樣嘢。佢覺得係好享受、好開心呢件事。係㗎。係啊，中意呢樣嘢，做呢樣嘢就好。即係最藝術
藝術上面咧100%講天分同埋你自己嘅濃厚興趣。係興趣肯定好重要。係㗎，你冇興趣冇嗰個因為天分咧係冇用嘅。係，同埋做極都唔厭。因為如果純粹係份工咁樣咧，你放工就放低啲嘢啦，係咪先？但係你唔會停㗎，師傅我諗你幾時都喺度諗。一坐埋位，你個心態我開工，你就會越嚟越走下坡，你就唔會有進步。我哋而家開工咧，仲有個心態就係咩咧？上好，一坐埋位，我係玩音樂，我要 enjoy 我玩音樂，呢個好緊要。係，余家龍師傅即刻話啦，佢話周國昌師傅唱歌樣樣通，讚你係啊！阿英姐都話哇犀利啊，師傅午安，話你嘅琴好好聽啊，非常多謝你做我哋嘅嘉賓啊，多謝師傅。咁啊，大家都係好多回應啦，好多阿 Nancy 又睇緊啦，係啦，有其他嘅朋友咧都陸續咧係上去睇我哋嘅，有11個而家係一齊睇緊嘅。係睇緊我哋而家即刻嘅直播，因為咧我哋發覺咧咩時間都係會有人得閒，有人唔得閒嘅。但係啲人會夜晚嘅時候咧，慢慢就會睇翻，哇，都好多人睇㗎，我哋都次次都好多 K 人睇嘅，咁所以咧老闆都做得好開心，即係佢覺得能夠有一個咁嘅時間邀請到唔同嘅嘉賓上嚟同我哋分享咧，就係一件非常之有意義嘅事啊！咁啊，師傅，咁而家日常你都好忙喎，嗱，要教學啦，又要音樂嘅工作啦，有陣時又要編寫下一啲。嗱，好似呢個新劇又要需要你去幫手，咁喺你嘅作息時間啊，你夠唔夠瞓㗎？從來都唔夠，係瞓極都唔夠，唔係唔夠瞓。但係睇你好精神喎。習慣咗啦。唔係，因為我而家我自從有咗睡眠窒息症之後，我哋要帶機瞓。如果你帶條呼吸機瞓，你有5個至6個鐘頭嚟熟睡咧，已經好夠。以前唔知冇帶機瞓咧，瞓10幾鐘頭咧，趌起身仲係好眼瞓，行又眼瞓，企又眼瞓。咁你點樣發現你有睡眠窒息症？多謝我太太。佢話你好嘈。係啦，嘈到行雷咁幾層樓都聽到佢話，咁我嘅心臟嗰度咧覆診咧，同醫生講，佢咁講，咁醫生話不如咁咧，我寫紙你去 check。就帶你機 check 啦。係啦，咁喺醫院 check 到真係有。咁醫生建議我帶機。咁反而帶咗機咧，仲可以幫你減輕咗個病情，就令你可以熟睡。係啊。咁啊精神反而好啲。係啦。太好啦！即係以前咪企喺度瞓着覺，搭地鐵掹住個扶手柄瞓着覺嘅。咁啊，但係我發覺咧，好多點講咧，即係有特別才華嘅人咧，其實都係瞓得好少㗎。佢哋咧有啲過度活躍症。我識好多好叻人都係。你呢成日突然間諗起一啲嘢。係啦，醒晒。就係計身寫低佢先再瞓過。但係你諗住之後寫咗之後，你就瞓唔着㗎啦。要繼續諗，跟住你要繼續想繼續落，一路連落咁咯。哇，其實音樂創作咧，我諗對於周師傅咧都係一件好點講咧，又愛又恨啦，又其實幾辛苦，但係咧有成品出嚟咧又好開心，係咪啊師傅？其實創作音樂咧，我有多謝兩個人。係。第一個咧係萬海娟老師，佢曾經提點我好多嘢。第二個咧就係我早年嘅師傅。嚴官發老師點解咧？嚴官發老師教我，佢話因為睇佢所有嗰啲曲咧，佢嘅音樂設計非常之好。嘅曲牌與曲牌之間啲接駁係好順嘅，轉由呢盤線轉第二盤線都好咧，佢嘅接駁位好順。咁有時我喺嗰度做完嘢咧，咁同我一齊兩個人都係食飯㗎啦，你食飯咧，我有啲請教佢都唔。一啲都唔吝嗇，不吝賜教。係啦，佢一路係咁教，你唔明咩你要問我啦，唱就咁樣嘅。咁好多謝呢兩位師傅創作音樂。肯定啦，我亦都知道咧，其實周國昌師傅咧，即係喺呢個行裏邊咧，非常之好多朋友啦嚇，朋友滿天涯，亦都喺盧風樂院咧。其實80年代嘅時候咧，其實已經加入咗盧風樂院㗎喎。哇，好大嘅貢獻。係啊。係啦，咁盧風就學到好多嘢啦。識師傅啦。識啦，咁喺盧風，你以前喺盧風咧，我哋全部啲老官上嚟唱咯。係啊。即係我哋初入去咧，學嘢都係邊有坐埋位反應冇，咁咪睇人哋啦，睇人哋唱。戰戰兢兢。睇人哋唱，睇下啲師傅點樣教佢哋。
因為以前嗰啲曲係咪舊歌嚟唱，係冇好成喎。咦？啲師傅點樣夾呢啲？點樣追腔？係咯，咁咪喺度學，學唔曉就問咯，就問，咁你就累積咗你啲叫咩經驗，即係你阿仔哥講過，你學嘅嘢唔好水過鴨背，將佢擺入你嘅資料庫裏邊，幾時同一個模式嘅拎翻出嚟用，就係咁解。因為你一定要儲滿你嘅資料庫裏邊，好緊要嘅樣嘢。係啦，越尤其是粵曲夾幫講呢樣嘢。腔個唔同，真係嘅，同一個人次唔同，真係嘅。輝哥話：你唔好抄低啊，你唔好乜啊，我下次未必咁唱嘅啫嘛。你果然次唔同。係。因為老官佢即興啊嘛，佢唔會限死自己記住自己唱咩腔，唔會，除非啲好特別嘅腔。如果唔係一定好。係啦，佢哋中意創作，好似上一次森哥都係咁講。我特登帝女花嗰度嗰場戲，我次都唔同。我同嗰啲音樂師傅講明㗎啦，嗱，我次都有啲唔同嘅，你哋大家夾住啦，我唔會一模一樣嘅。咁啊，大家好似隔劍咁啊，好高手過招。森哥好客氣。嗱，我唔記得咗我平時點唱嘅，我就唱㗎啦。我平時我之前嗰啲我記唔到嘅，我唔記得點唱嘅，我就會就咁唱你教得啦。佢好客氣，佢講嘢真係好客氣嘅，真係好好。但係其實咧，我同佢傾偈，我覺得佢心裏邊係好有要求，係好有要求，同埋咧係好有理想嘅。其實咧，認識咁多位師傅咧，都係好開心嘅。佢哋都一啲咧，即係好正面、好有理想。對於藝術嘅追求咧，係唔會當係即係一份工作咁去做，完全係佢嘅生命嚟嘅。所以咧，喺師傅身上咧係見到嗰種亮光同埋嗰種積極性咧，係令我哋好開心。跟老師學習嘅時候，而且咧，你知唔知周師傅幫我哋伴奏嘅時候，我哋唱歌咧係好舒服嘅。呢個咧，呢樣嘢咧，好重要。喺邊度學咧？喺梁權師傅度學。你不能夠帶，不能夠拱人。人哋跌你要扶人。嗱，呢個係好簡單。你陪住佢行，你伴奏啊嘛。佢唱佢係主，你陪住佢行，你唔好拖佢行。你唔知行邊邊，一拖佢跌死人，你點算啊？咁你要唱，佢跌，你要判斷啦。佢係跌定係想反腔咧？你做頭家要判斷呢樣嘢。呢個好難。係啦，你一判斷到佢知道佢佢行錯路一定係跌嘅呢個，你哋要扶佢，扶翻佢去正位咯。嗱，呢個即係講有一個好簡單嘅理論，咁你哋有累積好多經驗。所以你話你唱歌我玩你好舒服，你唱梁權師傅玩仲舒服。直情有一個好似捧住你行咯，你唔使理㗎，你自己唱得㗎啦，佢都好捧嘅。哇！真係咧好難得，但係好好笑咧，有陣時咧，你知唔知啊？我哋呢啲即係初學嘅咧，其實就戰戰兢兢㗎嘛，但係上到個台又要扮鎮定喎，咁啲師傅可能就以為你得㗎啦。點知一唔留神就跌到成地都係。我教咗個方法，唔使戰戰兢兢。上個台度，唔使戰戰兢兢都可以達成點咧？最簡單嘅方法，熟。你聽過啦？熟能生巧啊嘛。係咪啊？你對嗰支歌熟到滾瓜爛熟嘅時候咧，得㗎啦。就唔驚。你就冇戰驚嘅。真嘅。最緊要呢樣嘢唔同而家啲，我操過3次㗎啦，我可以演出㗎啦。呢隻新嘅歌我操過3次啦，我要出去演出咯。哎呀，你知唔知有啲人真係仲好笑啊？話唱咗1次就唔唱第2次添啊！即係我覺得演出過㗎啦，唔唱。係啊，我演出過㗎啦，我要次唱新歌。即係我唔係夠膽話咩啦，即係我覺得就應該咧唱熟啲係一定有好處嘅，一定有好處。師傅講一定有好處。唱熟咗之後咧，你自己會諗啊嘛。呢度咁。因為你有空間啊，你熟咗啦嘛，你唔熟咧，你仲好緊張就係，我個版會唔會錯啊？我個字會擺錯。去到邊度？下一句高㗎咯，我如果熟咧，你知道你佢咁處理啲氣。準備係點樣？係啊，準備，因為唱嘢好簡單，好緊要嘅準備。下一句係低嘅，我準備唱低；下一句係高，我準備唱高。你咪有準備啊！如果嗰隻歌你熟到爛嘅，你咪會準備到咯。係咪？嗰隻歌唔熟嘅，你咪準備唔切咯。係啊，絕對係。咁其實而家你喺盧峰嗰度咧出任呢個副主席咧，對於嗰個你覺得喺香港呢個曲藝界啊嚇，而家嘅發展啊，有冇啲乜嘢嘅展望啊？有冇啲咩睇法？
展望嘅，即係冇乜展望啦。點解咧？你而家你啲學你話齋，個個都係興新啊，衝，又冇人去學傳統嘅嘢。其實你可以，我又覺得咁喎。其實喺好多嘅曲藝界嘅朋友裏邊咧，即係我講我哋啲業餘嘅啦，其實都仲有好多人係好想學一啲舊歌，唱好佢喎。師傅真係可以考慮或者開一啲傳統嘅班，就將一啲我哋以為耳熟能詳嘅歌咧，嗱，講真，你就算你話《虎鳳離弦》啊，落霞孤鶩啊，好多歌，送別啊，諸別回潮啊，喂，重新去學點樣唱好嗰首歌都唔容易喎。嗱，我嘅理念咧，其實我教歌嘅理念，我唔教歌，教你點唱啊嘛。你識咗唱你落霞孤鶩，月半茶呢啲係二黃喎，咪教你點唱二黃咯。咁你拎咗褪咗佢第二度，啲字唔同咗啫嘛，都係啲正版，你咪識得唱。你要學呢樣嘢啊嘛。而家啲人係背歌，唔係唱歌，全部都係背歌。背咗佢第二度唔識㗎啦，唔明㗎啦，係啊。呢一隻最新嘅我背晒啦，咁咪出嚟背咯。佢連點解都唔知。係啊，收音喺邊度唔知道，上下句唔係嗰啲歌點解都唔知。真係㗎。舉個例，有隻歌叫做《沈月會》。個花旦咧唱到咧死人唔嬲咁慘，其實係錯晒。嗱，呢啲歌嘅深度喺邊度咧？佢兩個作碰面之後咧，呢個陸游仲更喺度支持住佢。我望唔企唔到你㗎，條唐苑啊乜表乜呢個唐苑要點做咧？你睇你歌詞睇到㗎啦。我而家嫁得有心郎啊，好好對我。佢要扮幸福，咁你就斷絕呢個痴心。係啦，佢點解要扮？佢點解要斷絕嘅痴心？太愛佢啦，其實。佢為佢陸游好啊嘛。係啊，佢太愛佢。所以到尾都係嗱，呢一杯黃藤酒，僅此一杯。我哋未了之情，總請從之了；未絕之恩，請傳之絕啦。佢哋唔係嘅，未了之恩咁鬼慘。佢一由頭到尾都係要扮幸福係咪？扮幸福。等到呢個陸游唔使咁。如果佢唔幸福，陸游係咪仲傷心啊？仲更加係啊，仲要黐線啦，因為你要明白佢啲曲係點解啊嘛。師傅講得好啊。你一定要成支曲你要讀晒先唱到出嚟個感覺。一定係。所以對於曲首先要明瞭啦，裏邊嘅詞要明瞭啦，對於裏邊嗰個結構又要明瞭啦，就唔好就純粹係咁唱歌仔咁流口順咁樣唱完就算，咁就係唔能夠知道個真意喺裏邊嘅。師傅可唔可以可以教下我哋一啲基本嘅技巧啊？嗱，我知你帶咗啲你嘅小提琴上嚟，定係帶咗你嘅高胡上嚟？小提琴嚟嘅。小提琴上嚟。基本技巧。聽下師傅教導下我哋。基本技巧唔使快嘅。教你唞氣。好啊。點樣做？有啲咩熟嘅歌？咁你係咪拉住？唔使拉嘅，就正常咧，唔使拉嘅。清唱啊！咁譬如我舉例。好啊。胡不歸哭墳。大家識唔識唱啊？男仔喎。係啦。胡不歸妻呀，胡不歸咧，傷心啊人似杜鵑啼。我唞過幾多次氣？好多次。但係偷得聽唔出，係好輕咁樣偷。呢個咧長歌教嘅，新馬仔教嘅，教乜嘢咧？偷氣，有啲人偷氣，胡不歸妻呀，胡不歸。長歌教咧，胡不歸，係咪啊？個歸字已經吸得氣咁，你使乜完咗嘅？胡不歸妻呀，你胡不歸咧，收過兩次啦。你個口唔使轉噶嘛。傷心人似嗰一隻杜鵑啼。咁主要係口咯喎，師傅。係，個口橋冇變。咁個鼻咧？吸得氣嘅嘢就吸。總之順便就做。你耳仔吸到你都吸。最短嘅時間偷住到個氣。偷咗一啖。係咯，呢個吸氣，所以啲人話唱歌唔夠氣，唔夠氣。人哋4個字透一次氣，你1個字透一次都得㗎。胡不歸係咪胡抽咗嚟？係啦，你點樣個技巧？胡
但係要人哋唔覺。係不過如胡字嗰個口型已經偷咗氣㗎啦嘛，係你唔使胡，係咪品？呢個唔係我教，嗯呢個我係偷新馬師曾嘅教法。呢樣嘢真係可以練習嘅。嗱，氣就唔簡單，首先氣要依度練習啦。氣一定要練。咁字咧，路字咧，字有聲母韻母。我哋咧聲母一定要清，一定要響。韻咩叫韻咧？乜嘢咪韻咯。何時醫生車公返了？何係韻啊嘛，何係聲咯。HO 咁我哋延長啦。我哋唔好何咁就唔靚啦。何係咪個嚟延長啊？即係一開始一發咗聲，去咗聲，我哋盡快去到個韻，就已經就去到韻嗰度拖。係是係咪個是字個聲係咪要重啊？是係咪個意先至延長啊？有冇射變咗射啦？而家聲母如果延長咧，射聲母就要清短係有力。跟住一出咗個字，你就將個韻母將佢拖長。係啦。跟住就喺嗰度講嗰個技巧啊，同埋嗰個韻味啦，就拖腔嘅時候講個韻味。係啦，嗰啲咧就係經驗累積翻嚟嘅。咁路字點樣去喺個唇齒啊、樂啊呢方面點樣去掌握嗰個路字咧？同埋嘴型咧？最簡單係嗰個字得翻嗰個字，係嗰個字嘅口型用翻個口型。有啲人嗌聲咧，何時醫生都歪曬音喎。何係咪何？好啦，我哋最緊要仲有一樣嘢咧，聲咧記住唔好吞，出嘅向前，係啦。點解咧？即係最後一個聲係舒服啦。聲係一種 power 嚟嘅。讀個 physics 物理咧，世界上3種 power：heat、sound、light。熱、光、聲3樣嘢。好啦，你嗰啲聲係向裏邊咧，你係咪打翻落個聲帶喉嚨裏邊？係咪辛苦啊？好啦，送出去嘅。送出嚟全部。記住，每一唱一句每一句嘢嘅聲都係用氣送啲聲出嚟。不歸猜呀你喎，係咪出緊啊？不歸咧，傷心任似嗰一隻杜鵑睇。咁練呢個送出嘅方法點咧？唔好對住份曲咁樣耷低頭唱，跟住縮晒佢。開揚向遠唱，咁你出到㗎啦。個感覺就係向外去唱。係啦，總之你吐出嚟。嗱，你講何啫？係啦，啲氣不斷出啲氣。去到冇晒氣為止。有啲人咧就其實一樣咧，中文、英文都好，響音都係 A、R、一樣。最難就係 U、O 係咪裏邊？咁我哋咪吐咗咯 ，U 係咪啊？個尾都係吐埋出嚟，係咪咯？例如邊啲字咧？將個魚字，咪咯，而家出去。咪定。係啦，同埋咧，我哋有時咧發聲咧，除咗聲帶同喉嚨之外，仲有邊度發聲㗎？仲有啲牙齒啊，嘴啊，嘴唇咯。除咗嘴發聲之外，仲有邊度發聲？仲有共鳴咯，鼻。咁點做到鼻嘅共鳴咧？嗱，有啲人咧，譬如沙啞嘅人，蝕底啲。反而蝕底啲。咁啊，兜咗裏面，向咗下。兜咗啦。
聲係咪向咗下？嗯向咗下，鼻嘅聲都係向下，鼻唔會向上噶嘛。嗯除非你反起個鼻嘅啫，冇可能噶嘛。咁我哋做到個共鳴咧，靠咩咧？靠下顎。哦，你試下，開口，係啦。當然啦，梗係冇你冇理由做到倒合啊，咁就咁肉酸。咁啊點咧？開口啦，開口唱嘢千祈唔好唔開口啦。嗯。但係我又見到鼻咧，嘅聲落，有啲前輩咧，個嘴好細嗰啲咧，咁佢哋已經係好有功力高彈數㗎啦已經。即係初頭我哋係啊，即係初頭咧就唔好。你練個儀式，呢個 concept 已經係靠佢出咗之後，出咗啲聲出咧，你喺下顎嘅話咧，下顎出啲聲咪咁樣啊？嗯。咁個鼻嗰落嚟兩個咪匯合啊？咪咁咯。先出咗先。出佢，你下顎出咧就會咁兜上嚟啲聲係咪啊？嗯。咪上嚟咯。嗯。咁好啦，你突然間做到倒合啱好肉酸㗎咪開口咯。冇啦，咁啲人嘅牙好平均嘅，又冇哨牙好多咁咪唔需要咯。開少少口已經出到嚟啦。哦。咁呢啲係練嘅，翻去慢慢練。咁就對住塊鏡慢慢練習。係啦。咁啊，唔好揼低個頭揸住個係，千祈唔好揼低頭唱嘢。係。同埋唔好屈你度真。唔好縮埋。係啦，你要咁啊，我哋開揚。特別響嘅聲就會。師傅呢啲 tips 咧，大家就放咗落個袋嗰度，但係要練習喎，練習咧先可以將嗰樣嘢越用越熟，越做越好嘅喎。係，你可以錄音聽下自己個分別咯。係。嗱，用我師傅嘅方法去唱，係咪同未用師傅嘅方法係咪有？仲有好多技巧，我哋呢度今日呢段時間有限當講然，慢慢可以講咯。所以你話你講開個咁嘅技巧班，好喎，走晒㗎啦啲人。唔會。哎呀，師傅我嚟學歌嘅啫嘛，你唔教埋佢。但係如果你明顯將呢樣嘢係即係改善咗佢每個人唱歌嘅缺點，咁就好有啲朋友會好中意啊。呢啲咧會喺啲咧唱咗深造班，相當日子，佢就有啲難題解決唔到咧，會有心機學。但係咧而家咧好奇怪，唱多相當日子嗰啲咧，認為自己好得㗎啦，大佬，我就真係學呢啲嘢，係咪啊？咁啊要希望有精益求精同埋想進步，先可以啱周師傅呢個水平嘅老師咧，就可以帶我哋一路咁樣去進步。最緊要有心學。係。因為就係好多而家有啲人叫我，你不如開班咧教格式啊，教先，仲快走得。你有冇興趣學咩上下句？上下句第一頓、第二頓、第三頓平仄嗰啲你有冇？冇去到學嗰啲，又唔係學寫曲點會學？但係其實呢啲係好緊要。但係其實咧，嗰時科山咧都有想開過啲班咧，係講座啦嚇，去教人寫曲方面嗰啲技巧。其實師傅你都可以真係，如果真係有興趣嘅朋友，你都可以教佢哋喎。其實嗱喺呢方面咧，我就又係多得方山。點解咧？咁但係想同你講。好啊，要寫就梗係要，正如頭先佢話齋啦，師傅話齋，逼到埋嚟㗎嘛，係咪啊？唔衰得㗎嘛，係咪啊？以前咧，我對即係創作咧寫嗰啲咧，我反而我就唔係好識嘅，完全唔識。咁啊，方生就喺公開大學，喺廣華碼頭嗰度嗰度有其他嘅課室。係。開咗個寫曲嘅班課程啊，即係教人寫曲嘅課程。係。佢話：喂，大佬張，你幫我做助教得唔得啊？嚇！我邊度識啊？唔係啊，有時候啲咩示範咧，咁你拉出嚟咁啊，咁啊咁我講嗰句，好啦，咁啊點不知呢個課程完晒之後咧，我跟咗咁多堂㗎嘛，佢反而佢哋嗰啲學生咧，個個都唔係好明，學得唔係咩，有一部分學到咧，學得最好就係你。係啊，我全部收晒，全部收晒。其實方生同我講咧，佢話咧，大張其實你唔係唔識。其實我講嗰啲都料你有晒，你冇串埋佢啫嘛。咁我而家講完呢個課程之後，你將你學嗰啲全部串埋翻晒之後，咪就係咁咯。我諗都係喎，其實你講到我識嘅，但我唔知就係咁樣用啊嘛。我話到真係要用嘅時候，同埋我聽師傅有一樣真嘅，你只要教人咧，你就一定要明啦。你去教人啊嘛，因為你教人，人哋問你問題，你要識答噶嘛。
如果你只係跟住佢上堂，有時你唔知道吸收到幾多，但係你要去做助教，你都要教人咧，可能咧喺呢方面就將你打通晒，任督二脈啦。係啦，你將我識嗰啲全部串連翻晒一齊。哦，原來呢啲係咁樣用，呢啲係咁樣用，呢啲咁樣用，咁我咪反而通咗。哇！真係太開心啦！原來真係有呢個想不到啲後果。係咯，即係佢就讓佢仲俾錢我應該我交學費俾佢先啱。咁佢真佢係助教佢仲俾人工，我應該我交學費先啱。絕對係啊，絕對係。不過方生咧就非常之謙虛。我每次上去特登深圳同佢飲茶咧，佢又好好笑。佢成日同我講：阿玉蘭，你知唔知咧？寫曲寫呢啲咁嘅曲咧，啲觀眾咧係 number one，佢哋中意就中意。係。呢首歌好中意，下首歌可以唔中意嘅喎，所以佢話佢自己變得好謙虛，因為佢話初頭咧佢都以為呢首歌咁紅，我下首歌一定好紅啦。但係原來佢話唔係咁嘅，每次重新由零開始計數。係㗎。佢真係咁講。意想不到嘅有啲歌諗住會紅，擺咗好多心機。點不知唔紅嘅？係啊。冇人唱，佢求其 hea 住寫一兩嗰啲交差嗰啲，反而紅到七彩，佢話唔知點解嘅，就係人哋。其實佢點會 hea 住咧？曲有曲運㗎。係啊，人都係啦，即係其實任何嘢都係有個運氣啊。唔係，譬如有舉個例，而家早行嘅一隻歌《花蜜蝶盡》。一流啊！佢個零禮拜寫咗啦，佢話快啲落佢執埋啊，咁啊寫咗啦，寫出嚟啦話咁而家咁紅。係啊，同埋我覺得咧，方生有一樣嘢，即係佢唔係嘔心瀝血，嗰啲反而紅得咁嘅。我話聽方生仲有一樣嘢係令人好欽佩佢嘅，佢嘅曲風實在，即係佢嘅寫詞嘅風格啊，實在太多樣化啦。係。你睇佢乜嘢都寫到嘅，大蒲大甲又得，忠貞愛國又得，以利小曲又得，古靈精怪又得。你睇下《客店訴冤》、《血濺未央宮》、武則天與黃皇后、水漫金山、斬馬謖，哇！嗰啲風格可以幾回味啊！係啊，但係佢一樣係寫得古鳳梨佢咁樣寫咧，佢係原來係有個原因嘅，佢因人而異。你譬如好似以前寫俾羅秋紅啊，邊個啲歌？就就算羅秋紅寫嘛。係啊。佢冇理由寫啲大蒲大甲俾佢㗎，佢要寫啲書生啊、詩文啊嗰啲咁嘅佢。咁譬如寫俾新劍郎咁啊，梗係寫啲戲曲㗎啦。係啊。係咪？有戲唱嘅嘢。係啊。寫俾輝哥嘅係北離斬馬謖呢啲啦，係嘛？哇！小燕寫得幾紅啊！你諗下，你嗰隻妙筆生花都好正㗎。哇！我又覺得真係好好，我就特登咧學嗰隻妙筆生花，咁啊寫翻《聊齋》，寫翻蒲松齡嘅故事，咁又好講得通喎。啊，因為一個仙女將佢點化咗，佢於是咧就有天眼可以睇到咁多界嘅各種嘅神物啦，令到佢可以寫到《聊齋志異》呢本書。哇！我覺得真係好犀利啊！仲有一樣嘢，佢最尾嗰度，你寫成咗呢本書之後，你嘅仙筆同埋天眼就火中焚還翻俾我㗎咁樣。最後一句就話：原來嗰支就在手中捏，仲係一個夢。哇！即係我覺得咧，一夢醒之後，佢支筆揸住喺度啦，啲仙筆。已經成件事已經發生咗，咁就成為咗呢個中國嘅呢個章回小説其中一個非常之有名嘅呢本書。我就覺得哇！真係方生，即係佢真係好有才情啊，嗬！所以好唔捨得佢，我都唔捨得佢，係好唔捨得佢。但係最難得係佢都留咗好多好好嘅作品俾我。佢仲有一樣有一個精神好嘅，嗰啲好舊嘅腔、古老嘅腔，譬如你有啲腔喺八大曲裏邊先有嘅，你平時啲人都唔會唱，唔會有咩，佢拎翻出嚟，填咗字落去，為免呢啲腔失咗，係啦，佢真係呢個心好好。即係你有啲專腔嗰啲，佢拎翻佢填翻字落，咁你唱過嗰啲字咧，你就會記得呢條腔。因為以前嗰啲咧淨係拉啊嘛，你話拉，依成分鐘，咁啲人唔會記啦，唔識唔記得咗啦。但係填咗好嘅詞落去就可以流傳。佢流傳翻喺度啦，咁啊呢個精神係非常好。係，即係我哋咁愛護啊方生咧。佢對於我哋嘅影響好深，雖然我係非常少輩，亦都認識咗只係幾年時間，但係咧佢嘅好多嘅行為啊、做人啊，都係令我哋好難以忘記。我最記得我第一次約佢出嚟飲茶咧，
我哋呢啲咁嘅小輩，你知唔知佢攞咗2大箱好靚嘅生果？咁大個老人家嚇，我同阿湛太約佢飲茶，請佢做顧問。哇！即係佢嗰種客氣同埋謙虛，係真係同埋咧言無不盡。我哋請教佢嘅嘢，佢只要能夠答我哋，佢乜嘢都教我哋。係啊，佢真係用個心去教我哋，叫我哋點樣處理呢件事啊？呢件事應該點樣做，就會令到呢件事就好大方、好得體，亦都唔會得罪人，亦做得好好。即係呢啲嘅，佢完全去吃透咗裏邊嘅世情啊！咁啊教我哋，所以令到我哋咧唔使走冤枉路，亦都咧即係做得比較適合。所以方生咧，即係對於我哋粵劇學者協會都係出咗好多力，擺咗好多心機。全個界別係。佢嘅貢獻非常大。係啊，佢對每個人嘅恩惠，你都記得嗰日追思會啦嚇，即係好多朋友出嚟講，佢係無私咁樣去為大家去奉獻佢嘅出錢出嚟嘅。係咯，所以即係傳到八大曲嗰度。係。八大曲咧，我哋係曲係好古老嘅嘢，錄音全套抄埋曲詞，傳翻去傳世要。咁呢真係呢個係。好難得嘅奉獻係啊，一個奉獻對呢個曲藝界，對於曲藝界、粵劇界都好大嘅貢獻㗎。係啊，所以尤其周師傅同方生有咁好嘅交情啦嚇，正當佢係好似契仔咁樣，我覺得即係更加係懷念。咁所以咧，可以喺佢哋教學裏邊咧，更加俾到你動力，我哋更加做好啲我哋應該做嘅嘢。師傅仲有冇啲可以有啲咩曲咧，可以同我哋去分享一下講？呢隻恨鎖帆村咧？恨鎖帆村呢個早。恨鎖帆村呢一隻歌。係啦。比較早期一啲，係啦，潘佩璇同埋羅秋榮嘅。係啦，早期一啲嘅。咁恨鎖帆村咧有一個好悽迷嘅故事。哦好。咁咧我哋帆村咧，即係我成日聽過啫。帆村有恨秋涼怨啊咁樣。帆村有咩恨咧？帆村咧其實就係杜牧，佢個筆名叫帆村。係啦，杜牧嘅啫。係啦。好有名嘅詩人。係啦，詩人啊，出名嘅詩人咧，咁咧。佢因為當時咧又係有呢個黨爭嘅，呢個時呢個就係牛李黨爭嘅，咁啊宋朝嘅時候就有啲咁嘅嘢。咁咧本來帆村咧就係喺一個有個官職叫做杜思芬，以前個官職叫做咁。咁點不知咧佢嗰一派人失勢咧俾人哋鬥咗第二度。咁佢就要同呢個張好好咧分別啦。張好好分別，咁咧咁嘅分別咧，一分別就好多年啦，係咪啊？咁啊張好好就好慘嘅，就俾人又係好似嗰啲李清照嗰啲咁嘅遭遇啦，又俾人虐待咁成咧咁啊，好慘，好慘啦！又係娶咗佢就打佢打佢之後咧，老咗咧就抌咗佢，唔要佢係啦。咁咧咁後尾咧又到翻呢個。杜牧嗰派叻翻咯喎，就打就係呢派你知嘅呢派黨派叻翻啦，咁又翻嚟揾呢個張好好，但係揾佢唔到。已經揾佢唔到。係。咁你喺好無聊之際咧，咁啊10年煙水兩茫茫啫。有蘇軾。係啦。咁咧佢就係講佢。佢咧翻嚟10年之後翻嚟揾佢揾唔到，咁好無聊咁就喺個江畔嗰度遊，突然間發現聽到有人彈琴，係即係嗰隻歌咧彈出嚟個音韻咧，就係佢以前張好嘅歌嚟嘅，即係佢哋即係叫做咩定情嘅歌啦，呢個音樂啦，咁啊奇怪佢就點會有人識奏咧？係啦，咁啊聞聲去尋揾啦。去到一隻停喺江邊嘅爛船，張好好就瞓喺度病咗喺度就嚟死啦。氣若游絲。係啦。咁張好好就臨死之前再彈一次呢隻歌，咁啊就聽咗之後揾到佢竟然，真係揾到佢咧，咁啊就即係到我咧都反問無術啦。佢話咁啦，我就喺呢度同你拜堂，鑄土為鄉，係嘛？鑄土為鄉咧，你同翻嚟做咩嘢？咁做儀式，跟同人拜堂，完咗個心願。係啦，你安心去啦。你去咗之後咧，我就以原配嘅儀式嚟葬你嘅，會做呢個原配嘅儀式嚟葬你，你安心啦，就係咁。
咁而家仲有一首叫做張好好詞嘅，好詩人啲嗯，喺故宮博物館裏面存喺度，哦，係杜真牧嘅真跡嚟嘅，嘅係係啊，呢秋個風折殘陽喎，你呢一段小曲，係啦，就係佢最尾嘅拜堂嘅時候啦，嗯，哇，係啦，用早凄迷咧喺度用鑄土為香啦，係。嗱夫婦跪拜對天拜係啊，復拜後土眾山神，係啦，一拜妻房夫郎成大禮啦，係啦忽覺天旋與地分，死啦，咁啊跟住就死啦，係啊，陰公。係啦，死恨所煩處就係鑄成業印，原配殯儀永志方雲。咯，嗯，即係咁，你唔使驚，咁咯。哦，哇！呢首真係要學下。哇！今日咧好開心啊，師傅帶咗咁多好歌嚟咧，即係我覺得好多好靚嘅歌咧，其實我哋真係學之不盡。仲有一隻咧，而家就未出街。咦？係咩？可以講得係方生同我最後合作嘅歌啦。哦，呢隻歌之後咧，佢就拜拜啦。離開咗我哋係。咁有個叫馬頹恨。係。馬頹恨咧就係都係寫。咦？楊玉環咯。係啦。嗯。點樣處死咧？即係喺馬頹坡嗰度。係。陸軍蛙變啦，咁佢要面對呢個命運啊。係啦，咁死，咁就係新寫。咁就暫時佢未出街，錄咗音㗎啦，因為佢已經表演過啦，喺呢個咩喺新光，新曲首唱，係新曲首唱咗啦，但係就未出，未出期間。當時咧，本來咧，嗱佢嘅原唱咧就係澳門嗰個盧慧娟小姐同埋謝國璋佢原唱嘅，咁啊方生本來應承咗客串。幫佢播呢隻歌嘅，咁後尾出咗事去唔到，咁為咗圓方心嘅心願啦，咁我就提佢做咗呢件事，幫佢播咗隻歌，我播嗰時都好大感觸，好感觸係，一定好大感觸係。咁隻歌咧非常好聽，同埋個感覺非常好。咦？咁都係3月嘅事嚟嘅啫。係咯，3月嘅事啊，新歌33就停咗之前咧，就係2、3月嘅發生呢件事啊，好近。係嘅，咁就你哋期待下啦，呢隻新歌出咗之後，係啦。一定啦，絕對係。呢首歌寫嘅時候有冇遇到啲乜嘢困難啊？都冇乜大困難，都係因為佢翻嚟香港，都係坐低晒喺度商量晒之後先再寫。哦。即係商量晒講咩曲啊，點。係。咁啊，又再寫好晒全部嘢，咁都係，即係我哋嘅慣例都係咁嘅運動㗎啦。咁咯。初頭你點樣識方生嘅？最早嘅時候。打鑼鼓。哦。因為我開天樂曲院，佢租我地方嚟開局，咁啊佢就學啦，開始學。佢唔係學㗎，佢打緊㗎。嗰時已經打緊㗎啦。係啦，打緊㗎啦。租你嗰個地方嚟到去練習。係啦。哇！佢癮好大㗎喎。開局喎，佢個癮好大。唱嘢㗎，佢開局嗰時係。初頭我有喺網上聽到一啲佢唱嗰啲歌㗎，不過佢同我講過，唔好獻醜啦，我發覺我自己都唔係呢個材料嚟嘅，所以都係唔可以唱歌。即係開始玩下嗰陣時有啲興趣啊，收尾佢發覺就係。佢開頭咧就唱咗佢誒中意咩咧？中意播竹，即係揸竹，咪揸竹，咁你揸下咧，佢就中意寫曲啦，開始就咁樣啫嘛，一路到。揸竹先添啊！佢個人咧點解嗱？佢對藝術嗰個認真程度點樣咧？因為佢想學寫曲，你知佢係職師嚟㗎嘛？你讀英文嘅就讀翻書㗎。佢特登咗個中文大學，報一個中國文學嘅課程。佢話要補一補個底喎。係啊，佢學就特登去補個課程。學中國文學。跟住先去開始去寫佢嘅。佢真係佢對藝術呢樣嘢執着。好認真，好認真，好認真。其實藝術咧真係要執着嘅。真係對藝術。即係你話。而家好多唔好講唔聽啊，好多我哋嘅同學都係覺得係工作，音樂係工作，就我覺得唔係咁點啊個理想唔係咁理想，唔夠。我哋要覺得講嘅音樂係一種藝術，我哋對藝術有追求，所以我而家玩到而家做到而家，我都仲學緊嘢，真㗎。我個師弟影響我好大，佢呢個人咧又係佢而家做到都好高級㗎，佢對呢個藝術個執着可以要求，
我覺得好，我讚佢。嗯譬如我哋今時今日呢個演藝學院工藝學院嘅院長劉國英先生。嗱，我好中意佢呢樣嘢就係咩咧？嗯其他乜都唔講，佢嘅藝術嗰個執着，佢個要求，佢永遠會得過且過。同埋唔會咁容易去罷休嘅，即係唔會話係OK 啦，冇問題啦，是但啦，冇嘅。都得啦，佢永遠冇都得啦呢句嘅，嗯，佢一定要唔得，搞到最後為止。好有呢種執着同埋理想。係啦，就講得受呢啲人影響嘅。係。以前啲老師傅就唔識啦。嗯。唔得嘅呢個搞到得為止嘅，佢唔會咩嘅。老師教我好多嘢。教我啲古老嘢啦，嗰啲咁嘅嘢啦。兩拳啦，言官法啦，呢啲真係良師嚟。係。教我嘅嘢真係不生受用。絕對係。真嘅。絕對係。鑼鼓方面咧嗱，其實好多人唔知。就陳小龍，我師承陳小龍。之前曲藝嗰啲鑼鼓咧，我有個師傅咧就係社團嘅啫，叫卓劍虹，係啦。咁而家認識戲班嘅鑼鼓嗰啲嘢咧，全部陳小龍。雖然我哋冇拜師，冇話師徒關係，但係我有80%以上嘅鑼鼓係佢教我嘅，真係。同埋佢唔係淨係教我鑼鼓，你要運用。我哋播一支曲藝，點樣交啲度數出嚟俾人哋音樂做？我點樣去吊住一啲即等人哋唱嗰個容易變化咧？轉第二啲嘢，你點樣轉嘅時候咧會順？呢隻陳小龍教。所以師傅，你懂得唱同埋你懂得拉咧，肯定對於你學鑼鼓又影響翻你拉又影響你鑼鼓，一定係有一個好好嘅幫助。令你更加貼合到真正個需要，係咪？其實嗱，如果音樂嚟計，玩音樂嚟計啊，唱歌梗係最早啦，入呢行嘅。其實我咧打鑼鼓先，我打咗好多年鑼鼓先至學玩音樂。反而鑼鼓先過音樂。係。哦。我係學鑼鼓。咁所以你嘅拍子一定喺呢方面就掌握得非常之好啦。係啦，因為你個底打得好，跟住再喺音樂上邊一路咁樣去鑽研。即係你唔識聽鑼鼓咧，你冇得玩。我起個島你都唔知係乜。係。你個鑼鼓打完你又唔知，呢就係好緊要。係。鑼鼓同埋音樂兩個互相配合，好緊要。咁啊，多得我呢班師傅咧，叫做佢教我咁多嘢啦。咁而家師傅又可以桃李滿門作育英才，又可以教翻我哋啲後輩啦。未敢。咁都上下堂啦，幫我哋伴奏一下，點醒下我哋。有陣時唱得邊度唔好咧，可以話俾我哋聽。師傅好好嘅，我記得好多次有機會接觸嘅時候，我例如有咩地方我唔明咧，有啲亂晒龍嗰啲咧，佢真係又兜住我啦，跟住話俾我聽，其實做應該係咁樣做㗎，做難應該咁樣做，應該咁樣做。咁咧聽咗之後咧就會原來係咁樣，即係因為有經驗同埋即係佢有滿肚墨水啊嘛，係咪？咁啊教我哋呢啲咁嘅初學嘅咧，就相對嚟講咧，我哋就會獲益良多啦。係啊，好多謝師傅啊！師傅啊，咁呢個香飛開始，我知音樂方面你都要好多要準備㗎咯喎。我知你開始開緊夜車㗎咯都。係啊，夜車就唔會啦。日車咧？即係一有空你先去做啦。即係其實真係帶住個劇本，係啦，得閒就度下，得閒就度下。係啦，揾個地方啊，揾個時間，自己逼自己去做啦，冇得講㗎啦。我又想問下你啦，呢套戲嗱，你梗係成套好熟啦嚇。唔係㗎，我都唔熟㗎。越嚟越熟啦，我哋。出咗檔期我先睇嘅。越嚟越熟啦，越嚟越熟啦。咁你覺得其實呢套戲係咪即係乜嘢都比較豐富啊？佢裏邊其實包含嘅嘢都好多。係嘛？係。有文啦，有武啦，有打啦。有打啦。咁呢套戲咧都好多謝我老婆啊！嘥咗幾萬通宵幫我打好份曲，因為你知啦，佢之前俾我份曲咧就係阿婉薇嘅手稿。係啊。我哋睇啲字咧，你就唔係咁易睇嘅。咁我老婆嘥幾萬通宵幫我打好咗份曲，咁而家幾好睇㗎啦，大家睇下。
講真啦，我都知咧，Irene 姐咧係一個非常之低調嘅人，但係我真係話俾你聽，成功嘅男士背後咧一定有個賢內助。Irene 姐喺各方面咧都係即係幫阿周師傅咧可以哇處理得好好啊，好妥當啊，令佢咧無後顧之憂。無後顧之憂呢樣嘢。真係，我覺得呢個真係好多謝佢，亦都係咧，即係好開心啊！見到佢哋咧夫唱婦隨咁啊，感情非常之好。咁啊，周師傅嘅背後咧有佢嘅支持咧，咁啊更加係順暢咁去發展佢嘅事業，亦都係咧令到我哋業界界咧更多得益啊！咁啊，今日好開心，好多謝周師傅，好希望真係喎，我真係提議周師傅應該開一啲班，咧去將你嘅一啲咁啊嗱，你石頭搞啦，我嚟搞。我真係可以啊！我同老闆可以嘅真係，如果大家有興趣咧，真係嚟上堂。即係我覺得咧，一啲比較有深度嘅班咧，係其實業界裏邊係少嘅，因為其實大部分人只係嗱，其實我有時都覺得好得意嘅，邊個先邊個後咧？有好嘅老師，如果能夠揾到一啲好嘅學生，咁跟住學咧，咁就會好有嗰個成就感同埋滿足感。你掉翻轉有時啲學生唔知道原來咧係可以有咁樣嘅要求。只係純粹只係流於學首新歌，唱完就算啦。咁未正如話齋，佢其實冇深入到去研究，佢只係平面嗰度係好闊啊，識500首歌都有。咁但係有冇話唱得好咧？未必唱得好。我反而覺得應該每一首歌將佢好好地去研究。正如師傅話，我慢板應該點樣唱，啊流水版應該點樣唱，係啦，即係每一個版式你能夠中版點唱，係啦，你能夠一理通百理明。係啦，如果能夠咁樣咧，我覺得就真真正正係對於曲藝就真係深入嘅了解，同埋產生興趣，亦都產生學問，令到呢一樣嘢咧成為一個真係一個藝術，就唔係單係一個普通嘅娛樂。係，如果將呢樣嘢，我覺得提升到咧，更加符合。其實石頭文化傳播都係咁，你諗下我老闆佢都唔係唱粵曲嘅，但係居然佢願意付出咁多嘅時間啦、心機啦、金錢啦。其實每一次你哋嘅我哋嘅演出咧，佢都擺咗好多心機㗎。同老闆娘 Rosa 咧，大家成日喺度商量啊，我哋開會啊、指期啊咁，去諗將嗰件事點去做好佢嚇，希望可以做到盡善盡美。雖然我哋嘅製作唔係話好多，但係我哋都係精益求精。希望睇好戲睇石頭文化傳播，亦都好多謝周師傅。係啊，今次咧同我哋嘅合作咧，肯定係一個非常好嘅開始。我真係咧一定要同老闆講，如果揾到周師傅請到佢嚟同我哋教下我哋一啲好多朋友去學下曲藝界粵曲啊、唱戲啊方面嘅知識咧，我肯定大家都會覺得獲益良多，真係好開心。唱戲其實唱咧戲裏邊咧，我覺得係最緊要嘅。唱做練打，你唱得唔好，你嗰班嘢做得幾好冇用，係啊，永遠都冇用。係唱得好嘅最吸引，唔使打嘅，最吸引。你有冇見阿炮打嘢？見過未啊？未。咪咯。你知唔知啊？你有冇見過仙姐打嘢？你知我哋聽京戲咧，第一句咧就天師，係啦，聽戲就得。其實合埋隻眼嘅，佢有時唔需要睇嘅，佢已經完全知道晒台上嘅咧。每一個唞氣位啊，每一個寸度啊，即係其實完全係在腦海之中聽，你能夠用聲音裏邊咧去傳達到啊嗰個藝術性，嗰個裏面嘅劇情，嗰個人物，個故事點樣感動你，咁呢個好重要。呢一樣嘢咧，仲有啊，其實咧師傅咧，我諗佢開班除咗教我哋唱歌咧，真係可以將一啲我哋平時嘅知識，可以深入淺出咁樣教下我哋。等我哋咧唔係咁膚淺咁純粹係跟住唱，我哋呢啲就唔敢講啦，一定係師傅帶住我哋，同埋咧佢可以好多例子嘅。嗱，你諗下鑼鼓你又熟悉咯喎，音樂你又熟悉咯喎，唱你又熟悉咯喎，咁喺各方面咧，你俾我哋一個係比較點講全面嘅，全面去理解嗰首歌。例子好緊要嘅。係啦。你讀書有嘅咧，每一課梗係學3部嘅，係咪啊？係啊。一定有噶嘛！揾一啲好嘅例子，跟住教我哋，等我哋咧真係將嗰樣嘢咧明了解，同埋對我哋以後嘅學習都有幫助。係。大家如果真係有興趣，即係你對呢一行咧，你有咁熱誠，即係你嗰種熱誠我都好欣賞。多謝師傅，你哋要俾啲掌聲。多謝真，我話真係好幾日真係幾有熱誠嘅。我夜晚咧真係講真，我瞓住喺度咧，我都係嗱，我就算我幾日病嘅，上個禮拜我病咧，你知唔知日日我聽咩？我聽葉紹德阿德叔講咩咧？講何非凡，講芳艷芬，因為你唔識啊嘛。
佢好喺邊度咧？輝哥成日同我講，冇人好得過何非凡把聲。咁佢好喺邊度咧？啲腔又點好咧？哇！咁我聽啦，哇！德叔啊，真係巨細無遺，逐句講。佢喺邊度好，方艷芬邊度好，咁我就哇完全就明白啦。明咧嗱，提升到嗰個欣賞咧，就對於唱就有要求。等你講呢樣啱，其實我哋應該開個班，開個課程，教觀眾睇戲，唔係睇偶像，睇啲乜嘢，欣賞人哋啲乜嘢，聽歌，欣賞人哋乜嘢，聽乜嘢叫好？點樣先為之好？聽啲咩有啲咩唔好？你觀眾嘅質素要提升啊！啱啊，師傅，我真係絕對贊成，因為點解咧？我最記得輝哥成日同我講，佢話教人睇戲，有好多人係唔識睇戲嘅。究竟你睇完呢場戲，拍完手掌，冇乜人識睇戲，係捧偶像嘅啫。係啦，所以要教我哋點樣去睇、欣賞個角度喺邊度。正如你話齋，我哋針對事唔針對人嘅。呢度點解唱得好？嗰度點解做得好？係嘛？我哋如果能夠提升我哋觀眾嗰個水平咧，啲人中意睇暗白，好喺邊度？係啊，佢咪咧唱得好啊嘛？其實有啲人忽略咗，以前啲老倌做戲唔係淨止唱，唔係淨止功架，佢哋係有演技啊！呢樣嘢，因為而家即唔怕得罪講，而家新一批嘅演員咧係欠缺嘅，演技呢樣嘢好緊要。點樣去磨練演技咧？真係唔簡單㗎呢樣。真㗎。係啊，絕對係啊！哇，睇600幾個觀眾睇咗啦，師傅，哇，今日肯定爆燈啊！好多朋友。真係好緊要。係啊。即係你睇佢任白咁，即係佢哋兩個做真係演技嘅。你睇翻粵語片咧。電影咧，電影同嚟嘅隔門，佢哋兩個度喺度抹眼淚嗰度，你話呢個咪演技嚟？係，絕對係，絕對係。係嘛？真係冇得頂啊！即係我覺得電影，你有佢嗰4大名著啦，仲有其他嘅好戲啦，唔使講嘅，真係好到飛起嘅。但係其他劇作家都係寫咗好多好多好戲。咁我哋真係咧，我咧就真係好希望能夠邀請到周國昌師傅咧，就帶領我哋學下點樣睇戲，點樣聽曲。點樣喺裏邊咧能夠越學越好，越做越好，做一個好嘅觀眾。首先第一樣先，係嘛？呢個就肯定咧令到我哋粵藝界咧有一個好好嘅進步，同埋有一個大家都一個得益啊！咁啊，今日好多謝周師傅嗱，周師傅真係約定你啦。好，我知我老闆咧今朝就飛咗去公幹，好似話下晝就翻嚟，我陣間翻公司即刻同佢提出，希望咧大家要踴躍參加喎！我真係認真㗎，我第一個報名，我就要做周師傅嘅學生，跟周師傅學睇戲。聽戲、唱戲，好唔好？多謝大家。咁啊，有機會咧，我哋就再見面啦。不過7月5號香飛西九就已經約定大家，一定要捧場。周師傅捧周師傅嘅場，捧我哋石頭文化傳播大氣工作嘅場。係要捧嘅。仲有子琪同埋振文啦，係啊，仲有康哥哥啦，仲有好多其他阿尖尖啦，都有好多朋友嚟到幫手，好嘅演員，好多謝佢哋。咁啊，台前幕後咧已經而家如火如荼。我知道咧已經喺度好努力㗎啦，咁啊大家咧記住，仲有打電話嚟我哋嘅內銷電話咧嚟到去訂飛，咁啊留一啲好位俾大家，到時一齊開心睇好戲。多謝大家，拜拜。拜拜。